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Seller Scale Up，我係 Wing Lam。今日呢條影片咧就將會話俾大家聽，到底一個 listing 裡面嘅唔同變體，我哋點樣可以分拆出嚟，又或者點樣可以幫我哋個 listing 去添加新嘅變體，甚或乎係將成個 listing 裏邊嘅所有變體全部拆開晒，然之後再重新編排重組。大家睇完晒成條片之後，以後就會好熟悉到底點樣操作，以後需要再幫我哋嘅 listing 去更新啦，去有做任何改動嘅話，亦都唔需要再擔心。大家記得將成條影片睇晒，同埋而家即刻俾個 like 支持一下，多謝。好，咁而家咧就即刻同大家講解下，到底我哋點樣可以將我哋 listing 裏邊嗰啲變體 variation 咧就分拆出嚟啦、添加啦，或者係全部分拆再重組。咁但係做任何變更之前咧，就建議大家先去翻嚟 Seller Central 嗰度個 menu 嗰度，然之後就 report 呢度，去咗 report 之後咧就去 inventory report 呢度，撳咗入去之後咧，你就會嚟到呢一個頁面，然之後咧就去攞翻你嗰個 category listing report 出嚟，撳咗落去之後咧，你就去下載啦。下載咗出嚟之後咧，就將呢個檔案咧就先存起去備份先。做呢個動作嘅目的咧，就係以防大家咧就會擔心喺接下落嚟嘅操作嘅過程裏邊會有啲咩出錯犯錯啦，又或者更新咗之後大家就後悔啦，等等呢啲事情如果有發生嘅話咧，咁大家呢一個備份嘅檔案咧就好簡單地可以咧重新上傳翻去亞馬遜個系統嗰度咧，咁咧就所有嘅變更咧就會變做係冇發生過，你嘅所有 listing 檔案啊，所有嘅變體啊等等咧，亦都會回復翻去你未改變之前嘅狀態嘅。咁大家做咗呢個動作之後咧，就可以去開始實質去操作噶啦。咁操作嘅過程裏邊咧，就睇下大家嘅目的同需求啦。咁假設而家大家眼見到呢個 listing 係你嘅，咁裏邊咧就有好多唔同嘅 variation 啦、變體喺度啦。咁假設大家只不過係想要其中一個兩個咁嘅變體攞走、抽走出嚟、拆走佢嘅話咧，咁就係非常之簡單嘅。大家咧就只需要咧就喺你呢一個category listing report 裏邊咧，你下載咗落嚟之後咧，打開咗個檔案之後咧，咁假設咧呢度咧就有一個 parent ASIN 喺度啦，咁下低就有好多 child 啦，即係變體喺度啦。咁假設咧而家我哋淨係想要其中兩個變體咧就移除咗出嚟，咁咧我哋就可以 highlight 咗佢先啦，方便辨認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大家去揾呢個 listing identity 下低呢度嘅 listing action 啦。咁呢度咧就有3個操作俾大家嘅，你就係可以 create 啦，或者 replace 即係 full update 啦。第二個就係 edit 啦 partial update 啦。第3個就係 delete。咁而家咧我哋就係需要將呢兩個變體從我哋嗰個 listing 上高移除嘅話咧，我哋就首先咧就去揀呢個 full update。揀咗 full update 之後咧，大家見到啦，佢嗰個 parentage level 咧就係屬於child 啦，係變體嚟㗎啦。咁然之後有個 parent skill 喺度啦，咁我哋就只需要將呢個 parentage level 呢個 child 同埋嗰個 parent skill 將佢完全清除咗去，就係咁簡單。然之後冇需要做任何變更嘅嗰啲 listing 嗰啲變體咧，我哋就先攞走晒佢 delete 咗佢先。咁然之後就係保留要變更呢兩個喺度。咁好簡單，顧名思義目的咧就係要話俾亞馬遜嗰個系統聽，我哋而家就淨係呢兩個變體個 listing 需要作出改動啫，其他咧就係冇任何改動嘅。咁然之後咧做完呢個動作之後咧，好簡單，你 save 咗佢 ，save 完之後咧，然之後就去你嗰個亞馬遜嗰個。去翻 menu 嗰度，去翻 catalog， 然之後去 add product upload 呢度，然之後就將啱啱整理完嗰個檔案上傳上去，跟住之後就等15分鐘，再檢查一下咧，你嗰兩個變體咧就會喺呢個 listing 裏邊咧就被移除㗎啦，就非常之簡單嘅。咁如果大家另一個目的就係假設可能而家你呢個 listing 大家見到啦，上高係一個床單嘅 listing 嚟嘅，咁有好多花型喺度啦，有好多花。又或者係單色嘅喺度啦，咁假設而家大家想將單色嘅就變為一個 listing， 將有花紋有圖案嘅就變為另一個 listing 嘅話咧，咁呢個做法咧，我哋就需要先將成個 listing parent listing 咧就 delete 咗佢，將所有 child listing 嘅分拆出嚟先，然之後先再重組嘅。咁點樣去操作咧？咁就首先要拆一個 listing 咧就好簡單嘅。大家見到呢度啦，有一個 parent listing 喺度啦，咁底下有好多 child 喺度啦。咁然之後咧，我哋首先就要將呢個 parent listing 就去 delete 咗佢 ，delete 咗個 parent listing 之後咧，咁你就冇咗呢個 parent listing 喺呢個平台上高噶啦。咁隨之而嚟會發生嘅事情咧，就係所有你嘅變體 variation， 所有 child listing 咧就會分拆晒出嚟，變成單獨嘅一個 listing 嘅。
咁整個你由你 delete 咗個 plan listing 之後咧，其實好快幾分鐘到15分鐘咧，如果你 refresh 呢個 page 咧，你就會見到你個 child listing 就全部被分拆出嚟㗎。咁就分拆得乾乾淨淨之後咧，咁我哋就要將我哋目標嘅 child listing 咧就重組去唔同嘅一個 plan listing 裏邊啦。咁嘅情況之下咧，我哋就檢查完之後係完全分拆出晒出嚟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去呢個 catalog add product 呢度。咁我唔知道大家會唔會本身就已經有舊有嘅模板喺度填好晒資料嘅模板喺度存檔啦。如果有就非常之方便啦。如果冇嘅話咧，你就要嚟到呢個頁面之後就去 spreadsheet 呢度啦。咁大家喺呢個 spreadsheet 嗰度咧就要重新下載一個新嘅 template 落嚟啦。咁由於唔同嘅產品咧，佢就會屬於唔同嘅類目啦。唔同嘅 category 底下咧，佢個模板咧裏邊Excel 裏邊啲 column 咧係會有出入嘅，所以大家咧就要先去揾翻屬於你自己個產品個類目嘅template 落嚟先，係可以用呢個 download product spreadsheet 呢度啦。你撳咗入去之後咧，你可以選取自己想要嘅語言嘅你嗰個 template。然之後咧，而家究竟係賣緊啲咩產品咧？你就打翻你個 product keyword 落去啦。然之後咧就會可以揾到屬於你自己產品嗰個template 啦。然之後揾到之後咧，你就 download 啦。download 咗落嚟之後咧，假設大家而家就係一個全新嘅 template 喺度啦，大家就需要將所有嘅資料填翻晒上去，你本身產品嗰個 skill 嗰個 product type 以至於所有ASIN 所有嘅 product title bullet point 等等，亦都要需要全部填寫翻晒上去嘅。咁當然啦，呢個操作就比較繁複嘅。如果大家本身已經有一個舊有模板喺度咧，咁就只不過係 copy and paste 嘅啫。咁但係如果冇，你就要重新打個上去。咁但係咧有一個慳少少時間嘅方法咧，就係你之前咧已經你嗰個 category report 裏邊已經下載咗落嚟，咁上高就已經有好多資料喺度。咁相同嘅資料咧，其實你都可以喺翻呢個檔案裏邊咧，你就 copy 翻去，然之後 paste 翻喺呢個全新嘅模板上高就得。咁唯一咧，大家一定要注意咧，就係 listing action 呢度啦，同埋 percentage level 呢度。如果本身你因為咧，由於你嗰啲listing child listing 係舊有喺度噶嘛，如果大家唔諗住作出任何改變嘅話咧，大家就可以用 partial update 咧，就放喺每一個配合每一個 child 上高裏邊咁樣去打出嚟啦。但係如果大家諗住橫掂都係啦，順便嚟個 full update 啦，嗰啲 bullet point product title 嗰啲可以優化下嘅，咁你咧就可以用 full update 啦。咁呢個就隨得大家嘅。咁唯一一定需要用 full update 嘅咧，就係你嗰個 parent listing 啦，因為你舊有嗰個就已經 delete 咗㗎啦，你而家係要創建一個新嘅 parent listing 出嚟，所以 listing action 呢度咧，你係用 full update， 然之後咧個 parentage level 呢度咧，你就要揀 parent。揀咗之後咧，咁呢個 parent skill 咧就唔需要填上去嘅，因為你呢個 parent 咧，你之前 skill 嗰度咧就已經自己創建咗一個 parent 出嚟。咁呢個就隨得大家自己，你可以用任何，你就算用1、2、3、4、5、6、7咁樣都得嘅，當係你個 parent skill。只不過係你用咗呢個 parent skill 之後咧，你 copy 然之後填翻上去每一個 child 嗰度。你而家呢個 child listing 究竟佢嗰個屬於邊一個 parent 啊？你就係屬於你1、2、3、4、5、6、7嗰個 parent listing 嘅，咁你填翻上去就得。咁其他所需要填嘅咧，大家全部填充翻晒上去，完成咗之後，完全所有嘢都冇問題之後咧，大家就可以去翻呢度 product upload 呢度咧，上傳翻去亞馬遜嗰度，然之後就 submit， 然之後就係咁簡單。咁由於大家係諗住將你呢個 listing 1變2嘅，咁你就將第一組就咁樣做完嘅之後咧，然之後又重複地將第二組亦都係咁樣做，亦都係再上傳翻上去，咁就係搞得掂㗎啦。咁另外一種情況底下就係假設而家大家係本身呢個 listing 咧，另外一種情況咧就係而家大家本身呢一個 listing 咧就好多變體喺度，你唔夠，你仲要加多啲嘅話，咁係點樣做咧？咁就可以去都係add product 嗰度啦，你去翻 add product 呢度。然之後你就去 create variation 呢度啦，你撳咗入去之後咧，你就去揀 add to or update an existing variation family。然之後咧，你就將你自己嗰個任何 child 或者 parent listing 嗰個 ASIN 打翻上去，然之後 search 完之後咧，佢就下低會彈咗你而家現時有個 listing 嘅所有資料喺度。然之後你就去 generate 個 template 出嚟 ，generate 咗之後咧就會亦係同樣一個咁樣嘅 Excel file 出咗嚟之後啦，你有啲咩新加嘅變體想加上去，你然之後就填翻上去。再翻跟住之後咧，就再翻嚟 upload 呢度 upload 上去，然之後 submit， 咁就搞掂噶啦。咁基本上咧，成個操作過程咧就唔係話複雜嘅，但係就好煩咯，因為要有好多嘢需要填翻上去啦，因為你又需要下載又 upload， 咁就係其實係一件幾繁複嘅事情嚟嘅。咁但係你話係咪真係好複雜啊？
好難明咧，就絕對唔係嘅。相信大家睇完片到呢度為止咧，就絕對係明白了解晒。但係要真正做起上嚟咧，就好瑣碎啦，好煩咯，就係咁。咁啊，睇片睇到嚟呢度嘅你咧，就希望大家俾個 like 支持一下啦，同時亦都可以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有啲咩問題嘅話，評論區留言啦。咁今集內容就到呢度為止，下次再見大家，拜拜。提一提大家，我哋係有提供亞馬遜廣告嘅管理服務。如果大家覺得要喺亞馬遜上高落精準廣告有困難，又或者企業想繼續拓展公司業務，我同我團隊8年嘅經驗，絕對可以幫到你。Seller Scale Up 係亞馬遜廣告驗證嘅合作夥伴，我相信我哋嘅經驗可以幫助你嘅業務節節上升。快啲同我哋聯繫啦！